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Hello，今日同大家嚟港島嘅香格里拉酒店食自助晚餐，因為佢呢個自助晚餐咧10月份咧啱啱出咗個新主題啊，就係以蟹做主題啊。咁當然啦，有依家最多做嘅大閘蟹啦，仲有雪場蟹腳、麵包蟹呢啲當然唔少得啦。仲有好多用唔同蟹做主題嘅菜式啦。依家蟹咧係最肥美嘅季節啊嘛。仲有知道佢同某啲平台合作，第二位仲有半價嘅優惠啊。咁所以今次咧就嚟試一試睇下好唔好食，咁唔好咁多，大家跟阿財試下。好 ，Let's go！喺睇片之前，麻煩大家訂閱我個 channel 同埋俾個 like 啊，仲有 follow 埋 Facebook 同 Instagram。講下點樣去，我哋喺金鐘站 F 出口直接進入太古廣場，跟住行到去中庭，見到呢架 lift，搭到去5樓就係港島香格里拉酒店。出咗 lift，向右手邊直行就係香格里拉酒店啦。再搭 lift 去到7樓，去 Cafe 2。今次係蟹嘅主題啦，咁啊睇下咩蟹啦。嗱，呢個胡椒肉蟹、雪菜年糕炒蟹，睇下咩樣先。好似唔係好見啲年糕啊，有見到。仲有呢個花雕蛋白蒸花蟹，不過太受歡迎，已經sold out。呢個釀蟹蓋又係sold out。川醬炒海鮮，但係都係有啲蟹喺入邊嘅喎。Risotto 都加埋蟹肉喺入邊啦。正喎，呢度有即蒸龍蝦，呢度有龍蝦，證明係新鮮嘅，就係頭先嗰度即蒸嗰啲龍蝦嚟㗎啦。凍海鮮有龍蝦鉗、鮑魚同埋琵琶蝦，仲有蜆啊。蟹嘅主題當然唔少得雪場蟹腳同埋麵包蟹，其他凍海鮮包括翡翠螺、蝦同埋青口，刺身有八爪魚、北寄貝、三文魚、吞拿魚同埋油甘魚。呢度好吸引喎，鐵板黑椒和牛喎，睇下先，就係呢度㗎啦，啲和牛幾靚。燒味就有燒鴨、叉燒同埋油雞，燒牛肉好似幾吸引喎。西式區仲有好多嘅，包括呢個燒汁羊架，飲品咧就喺晒呢度啦，可以飲嘅啲果汁啊、lemonade 啊嗰啲啦。咖啡或者茶咧就每人包一杯，就喺座位度 order 嘅。其實仲有好多嘢食嘅，不過太多人咯，唔行埋去影俾大家睇啦。我依家去影下甜品先，甜品區都經過悉心佈置。我依家係秋天咧，係秋天嘅裝飾啊。呢個係 Brownies 蜜蜂蛋糕，有雞蛋仔同埋窩夫喎，雪糕有好多款口味啊，烏龍茶都有。因為依家就嚟中秋咧，所以連月餅都有啊！咦，夏宮月餅喎，攞翻個試下先。栗子黑加崙子撻喎，黑芝麻泡芙、蜜金寒天好似都幾正。朱古力撻、紅豆同黑芝麻大福，我最中意嘅馬卡龍。呢度仲有好多款好靚嘅蛋糕，我唔逐樣講啦，我一路掃俾大家睇下。啊，大家可以望一望啊，幾靚啊，真係。同埋下邊呢度仲有嘅，哇！成個甜品櫃。好精美啊！應該係擺咗喺上邊嗰啲一樣嘅。自助晚餐係由晚上6點半食到10點，3個半鐘。價錢方面 ，KKday 依家做緊第2位半價。咁除翻開咧，每人咧星期1至4最平係成人713蚊，已經連埋加1㗎啦。另外會喺10、20、11日有一個買2送1快閃優惠，有興趣可以到時自行留意下。詳細資料同埋其餘嘅價錢咧，我就擺咗喺 info box 入邊嘅連結㗎啦。咁你哋自己睇翻啦。先攞咗啲凍海鮮啦，呢個麵包蟹啦、雪場蟹腳啊，仲有鮑魚啊、龍蝦鉗。個龍蝦鉗咧，我覺得好鮮甜啦，好彈牙，同埋唔鹹喎。啊，啲肉又爽啦，我覺得應該會好食過急凍嘅龍蝦。不過呢度冇急凍龍蝦嘅，呢啲全部都係新鮮。我晏啲先攞新鮮蒸龍蝦試下啦。咁嗰個琵琶蝦咧，我就覺得就麻麻地嘅，就霉霉地嗰啲肉就唔係咁好味。雪場蟹腳咧就好鮮甜，同埋冇乜鹹水味啊！我好欣賞呢樣嘢啊！鮑魚雖然細隻啲啦，但係佢都算新鮮同埋彈牙，係一啲都唔韌嘅。咁麵包蟹咧，佢個膏咧都幾豐富嘅，同埋幾甘香，啲肉咧都甜嘅。不過咧，佢因為斬得好細嚿嘅，咁有啲咧佢就唔係咁多膏。我攞咗呢嚿咧就比較多膏啲嘅。跟住攞啲熟食嘅全蟹宴啦，呢個係蟹跟住有年糕嗰個嘅，唔記得叫咩名啦。
跟住呢個呢，就係花雕蛋白蒸蟹，跟住嗰個釀蟹蓋。嗱呢個呢，其實係胡椒蟹嚟嘅，有啲胡椒蟹嘅香味。咁呢個呢，佢係雜錦海鮮喎，但我見有蟹啦，有蝦啦，咁啊攞埋。呢個係咖喱炒軟殼蟹。呢個花雕蛋白蒸蟹呢，個花雕呢好香花雕味，同埋好滑啊！呢個唔錯，同埋呢啲蟹肉呢，雖然佢唔多肉啊，但係呢都好甜。呢個咁係上海菜式嚟㗎，佢係雪菜年糕炒蟹。我不嬲呢，其實唔係好中意食年糕嘅，但係呢個年糕係好唔錯，因為佢唔會好滯口，同埋呢有少少煙韌呢，好好味。專味海鮮，佢有蟹之餘呢，仲有蝦。咁開頭以為好辣啦，佢係一啲都唔辣，係比之前嗰啲重口味啲，係野味啲。同埋咧呢個蝦呢幾好食㗎。呢個就係軟殼蟹。個軟殼蟹其實我不嬲就麻麻地軟殼蟹嘅，但係佢呢個味道好唔錯，因為佢個咖喱味呢，佢唔辣之餘呢就好濃味。呢個呢係釀蟹蓋，咁就冇乜特別，但係呢佢就唔會話有啲沙律醬嗰啲就會好漏咯，佢就唔會咯。啱啱大閘蟹出爐啦，咁呢，我哋每人會有一隻嘅。咁呢個呢，大概我諗3兩左右啦。而家擲住咗，我睇唔到係公定係乸，我估應該係公啩。咦，真係冇估錯，係公嚟嘅。嗱，見到呢都有少少爆高啊，尤其是呢隻。等我試下搣咗呢隻先。好，開啊 ！OK 啦，自助餐嚟講算收貨啦。冇嗰啲酒樓啊嗰啲咁勁嘅爆晒高嗰啲咁樣嘅。但係都不錯。嗱，搣埋呢度先。睇下就知，咦唔係喎，入邊好多喎 ，OK 喎，不過唔係好深色咯，係淡黃少少嘅。開多個睇下先，喂都 OK 喎，差唔多，都係不錯啲糕，好似幾正。喂啲糕係唔錯喎，真係不錯不錯，同埋有啲軟糕入邊啲軟糕都幾好味。正啊，和牛啊！你見咧係5成㗎，有少少血水正喎，好似好正咁喎，成嚿蝦。哇，好香啊，好腍啊！嗱，應該我估佢係 A3 至 A4 左右嘅，但係非常之腍，勁重牛肉味。個邊嘅經加好香啊！講真，應該係主攻呢個和牛，唔好攞嗰啲燒牛肉啦，淨係食呢個蒸龍蝦。頭先有一轉出咗之後呢，就啱啱完咗，所以呢就要再等多6分鐘啊！啱啱好依家出去攞咗啦，咁啊再攞咗個印度雞，同埋忍唔住再攞多個和牛啊！咁攞少沙律菜，龍蝦食得出係新鮮嘅，同急凍貨係好唔同嘅，好鮮甜。不過呢，佢就蒸得耐咗啲啊！你見呢啲肉呢散晒咯，就嘥咗啲龍蝦咯。啱啱去攞刺身啦，見到佢有拖羅喎，居然〜可能啱啱出㗎，真係好好彩啊！所以可能不定時要候住嗰個刺身位。你睇下幾肥，不過應該有少筋肉。跟住油甘魚啦，北寄貝同埋三文魚，真係好肥美嘅。一咬落成口油，不過咧呢啲位咧係應該有啲小筋位嚟嘅，所以就咬唔到嘅。油甘魚就肥美啦，好食。三文魚亦都係。攞咗個燉湯，呢個係烏雞湯嚟嘅。嗱，你見到咧都好清啊，所以係燉湯嚟嘅。幾好飲嘅，清清地不錯，幾潤。甜品全餐啊，差唔多全部都攞晒咯。我記得呢個係嗰個栗子撻咯，其他都唔係好記得啦。馬卡龍呢啲係大福芝麻綠茶，跟住呢啲我都唔係好記得啦。等我試完再話俾大家聽邊個最好味啦。我樣樣切咗一半試咗啦，所以唔好介意啊。我用刀切嘅，唔係咬嘅。係啦，咁樣樣其實我覺得都幾高質嘅。不過我自己最中意食咧芝麻啲啦，嗱，好似呢個芝麻泡芙啦，好好味啊，好濃芝麻味，同埋芝麻大福都係。綠茶呢隻其實都 OK 嘅，不過我中意芝麻多少少。同埋咧朱古力嗰啲都好食啊！哇，呢個撻啦，好濃味啦，同埋呢個有少少橙味嘅，呢個咧佢又係有啲朱古力啊，同埋有啲 nuts 咁樣嘅，好好味，好鬆脆嘅。Brandy 就係充滿朱古力味，我好中意啊！呢幾款我特別中意啦，其餘嗰啲咧係通常帶酸嘅。整體上嚟講，我覺得都不錯嘅啲甜品。雪糕都幾好味喎，尤其是個烏龍茶咧，好濃茶味，好正啊！芝麻都不錯，夠濃香。格仔餅咧都幾夠脆啊，不過最好咧趁佢啱啱整完咧即刻攞。
嗱，我呢個凍咗少少，但係都好食嘅，佢有蛋香味。食飽啦，總結翻啦，我覺得呢度呢食物質素整體平均嚟講唔錯嘅，尤其是中意食蟹嘅人呢，呢度好多蟹嘅選擇啦，甜品方面亦都唔錯。咁熟食方面呢，亦都係勁多選擇。我最欣賞呢就係嗰個和牛啊，非常之香啊！希望大家中意呢條片啦，如果中意嘅記得訂閱同埋俾個 like 啊！咁我約定你下條片再見，係咁先，拜拜。